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The Balloon Artistry by Kitty， 我係大家嘅氣球導師 Kitty 老師。Kitty 老師今日咧仍然咧係做呢個包剪揼系列嘅，咁今日第2集咁係會做揼嘅 ，OK？咁我哋睇需要啲咩材料啊？我哋今日仍然都係會用 Temperature 嘅熒光系列嘅，咁今日咧我哋就會用綠色啦。咁其實咧〜我哋熒光系列咧都有好多唔同顏色嘅，咁佢哋都非常漂亮噶噃。咁例如有黃色啦、藍色啦、綠色啦、橙色咁樣咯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用綠色 ，OK？ 咁我哋會攞大概3條綠色出嚟啦。咁你可以攞定3至4條嘅，咁有時可能用多少少嘅，咁不過唔緊要。咁我哋攞定3條出嚟做住先啦。咁喺我哋未開始之前咧，請大家記得like 我嘅影片啦 ，share 我嘅影片俾啲朋友啦，同埋會係 subscribe 我個頻道嘅。咁首先多謝大家，咁我哋正式開始啦。咁我哋泵2條氣球，會係泵正大概7隻手指位，係跟住打結，另一條都一樣。好，打結。咁我哋盡量啲氣球咧就冇太過緊啦硬啦，我哋比較軟熟就方便我哋去扭氣球嘅。咁記得就每一次都練一練佢先。好，咁首先咧我哋就會係攞一條出嚟做2個嘅單泡結。咁呢個單泡結咧就唔可以做細嘅。咁我哋會係包住好幾個嘅有4個嘅紅耳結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大概預鬆少少9至10個手指位嘅單泡結 ，OK？ 一個同佢差唔多啦，2個 ，OK？ 將佢合埋，扭，再提大家一定唔可以細嚇，如果唔係你包唔住嗰幾個紅耳結嘅 ，OK？ 咁我哋擺埋邊先。咁跟住另一條新嘅落嚟，我哋就做一個紅耳結，波合埋拉出嚟，扭，OK？ 跟住我哋就將佢圍繞住呢個嘅練一練佢，等佢軟熟下，圍繞住佢呢個氣球，我哋咧掹翻個位，跟住就轉落個紅耳結嗰度啦。你揸住佢咁樣轉啦 ，OK？ 跟住我哋就會做一個擠一擠佢先嚇，揾翻邊，我哋喺邊嗰度開始啊。好，咁跟住咧做一個細嘅單泡結，再一個細嘅紅耳結嚇。記得係細嘅單泡結啊，呢個樣細㗎嚇。因為佢就會離寒離辣噶啦。好，細嘅單泡結、紅耳結，跟住我哋就圍繞住同頭先一樣啦。OK， 好，我哋重複多2次添下，我哋總共要4組呢啲嘅單泡結、紅耳結。跟住就圍繞住佢，吸一支氣，做一個圍繞嘅動作。最後一個啦，波紅耳結。跟住就最後一個圍繞住佢，好，剩翻嘅可能未必有剩翻嘅，因為都比較問嘅，睇下你嗰個環係做幾大嘅啫。咁如果多咗嘅，咁就 pop 咗佢啦。一結，如果唔夠嘅，做大咗嘅唔夠嘅，咁就可以加多條氣球落去。剩翻嘅我哋就剪咗佢啦。好，而家咧就形成咗一個咁嘅物體。
咁跟住頭先講過啦，呢、個係我哋圍繞住呢幾個紅耳結嘅，其實要佢好似包住啲青豆咁。OK， 好，就係咁先，得唔得？喺晒裏面啲青豆，跟住我哋會喺呢個平排嘅位置扭一扭，做一個紅耳結。好，呢個紅耳結跳落去，等佢咧唔好咁容易彈開，跳住咗啦，得唔得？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會做手指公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度一度啦，手指公通常咧會去到第3隻手指度嘅。咁我哋自己度自己嗰隻下，咁上下就得噶啦。好，呢隻手指公啦，咁我哋後面呢度咧就可以留長少少個波尾下，因為咧我哋綁裏面嘅，跟住咧綁咗個結先，跟住喺呢個位置呢度有個窿，我哋就塞落去，喺呢度就跳落去是但一個嘅紅耳結裏面，跳一個圈，咁咧就lock住咗嗰隻手指公，唔會突咗出嚟啦。咁我哋position翻啲位啦。好，差唔多完噶啦。我哋做埋個支棒棒啦。咁我哋就攞一條出嚟啦，剪你睇你個棒要幾長啦。咁一般嚟講，可能大概5、6隻手指位就夠噶啦。咁我哋用大概1/3嘅氣球度啦，1/3，咁樣1/3啦。咁我哋剪咗佢，留翻個結。當然啦，如果你想用靚嗰個位置都可以啊，自己決定啦嚇。咁我哋泵脹佢 ，OK， 翻個結，咁咧就將佢唔使嘢嘅，好，將佢綁落去是但第中間嘅紅耳結度啦嚇。最緊要係定咗佢個形嘅先，好，要甩出嚟就得噶啦。你超人跳1、2個圈啦 ，OK， 未得嘅，咁我哋再攞一條波皮，頭先用剩嘅波皮啦。呢條冇乜用，呢條係啦。咁我哋攞一條波皮出嚟啦，頭先用剩嘅，咁就泵少少，包住頭先嗰個位置就夠噶啦，夠包。OK， 好，放翻個結，跟住咧圍繞住佢，咁有手指公過嚟前面啦，咁我哋就咁樣得唔得？就打個結，咁有啲人中意做個紅耳結咁樣扣住佢都可以，但係我就唔做啦，我就打個結扣住佢，咁佢就唔會喐嚟喐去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嘅包剪揼嘅揼咧就做好咗啦。一陣揼 OK， 好，咁我相信咧小朋友見到咧非常開心噶啦。咁你可以用其他顏色啦，或者問下佢中意用咩顏色啦。咁幾好玩嘅。咁上次我哋就做咗包啦，咁可以攞埋個包出嚟玩。OK， 咁啊下一集咧我哋會教埋個剪噶啦，咁你就可以成套攞出去同我哋玩啦。OK， 好，今日我哋嘅揼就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喜歡。咁臨走之前咧，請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頻道啦。OK， 下次見，拜拜。